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相信咧，即係而家即係呢個世代咧，好多人都會用 iPhone 去拍片啦。就好似而家畫面睇到咧，我係用緊我自己部 iPhone 嘅16 Pro Max。當然即係我未換17啦。咁係啦。咁但係咧，就今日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咧 DJI 即係最近其實啱啱啦推出咗咧 Osmo 嘅 Mobile 8啊。咁呢隻 Gimbal 咧就係俾電話使用啦。咁亦都係咧，我覺得咧有啲功能，其實咧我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好耐都冇用過呢啲 Gimbal。咁但係咧，我試用完呢隻8之後咧，又覺得又幾好喎，幾多新嘅嘢咧，令到我咧覺得原來手機 Gimbal 咧都幾好玩啊！咁我哋去睇下咧呢隻 Gimbal 咧可以做啲乜嘢啦。咁開始片之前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出嚟，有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呢隻 Gimbal 有啲咩玩啦。咁個機身嘅掣都好簡單嘅，都好直觀嘅。譬如有啲 zoom 掣啦，跟住有 pan tilt 掣啦，有錄掣啦。咁唔同嘅 mode 咧，即係4個嘅唔同嘅 mode 啦，係啦，4個 mode。咁大家都可以選擇啦，亦都可以喺度咧就揀到個鏡頭向邊啦，亦都係咧即係佢反轉嚟拍都係可以嘅。咁本身咧佢係有後面個扣咧有快拆設計嘅，咁所以話你平時咧想攞翻出嚟咧，即係唔夾住咧係隨時都可以拆到出嚟嘅，咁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呢樣嘢，我都幾中意呢個設計嘅。咁如果唔使成日夾嚟夾去咁個扣。咁呢個 tracking 嘅模塊咧，大家會見到咧，佢本身有個鏡頭喺度啦，亦都有 LED 啦，跟住咧係其實後面咧係有一個咧即係次級嘅扣嘅，咁變咗你一拍落咧就可以即刻遲到落去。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佢係用 USB-C 咧連接電話嘅，咁記得咧要 USB-C 咧連接電話咧先至會有咪嗰個功能嘅。咁如果唔係咧，你就淨係得嗰個燈啦，同埋咧或者係 tracking 嗰個功能啦，咁樣咪咧就變咗咧就用唔到啦。咁呢個模塊，因為其實有陣時我哋正反兩面嘅鏡頭都會用得到啦，所以咧你見到咧可以咧正面啦就遲落去啦，亦都係咧可以開燈啦。係啦，唔同嘅光度咧都係可以搞得到啦。咁另外咧，亦都可以遲翻另外邊自拍嗰邊，亦都係一拍上去就可以㗎，咁啊非常之方便同實正嘅。咁頭先提到啦，即係 USB-C 啦，USB-C 咧就要插翻去 Type-C 咧，去個電話度咧先有翻嗰個咪嘅功能。咁另外一個咧，我好中意嘅設計咧，就係佢底下咧，其實除咗個螺絲位之外咧，仲有一個三腳底嘅設計嘅。我覺得呢個咧，即係真係咧，其他產品都要大推啊！因為咧唔使額外帶多隻三腳仔啦，隨時咧即係你唔使額外嘅嘢，已經可以掹到隻三腳仔出嚟咧，或者座台嘅。咁變咗咧，即係你無論係加螺絲又好啦，又或者你掹嘅三腳仔出嚟座台咧，都係可以咁。呢個係我非常之中意嘅設計嘅。咁始終咧，依家係 social media 年代啦，除咗橫掃之外咧，都要直導啦。咁所以咧，其實佢而家咧下面咧就有個掣咧，變咗你撳兩下，即刻就可以拍直導影片啦。咁亦都係好方便翻大家咧，要拍啲 social media 嘢啦，例如 IG 啦，總之直導嘢咧都可以咧隨時轉換嘅。咁呢一支咧，即係 Gimbal 咧，其實佢除咗咧，即係可以有呢個長度之外啦，即係標準啦，亦都可以咧，其實掹出嚟長少少嘅。咁如果大家自拍啦，又喺拍嘢嘅時候咧，就有個內置嘅自拍神棍，亦都頭先所講咧，有內置嘅三腳仔啦。咁同埋呢個咧係可以有個 tilt up tilt down 嘅咧，可以俾大家有唔同嘅角度嘅。咁而個跟蹤模塊點樣用嘅咧？咁大家會見到佢紅燈啦，咁其實係 stand by 緊嘅。咁大家要喺前面呢個掣度咧撳一下，咁對住自己啦，或者對住想拍嘅人撳一下咧，咁佢就會變綠燈啦，然後咧就可以咧，佢就會跟住我哋噶啦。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咧，即係其實佢都好靈敏嘅認得。咁其實咧，即係呢個 Gimbal 咧個 tracking 咧，即係除咗即係俾你揸住自拍嘅之外咧，亦都好似咧有個人跟住你咁咧，可以跟住 pan 啦。咁亦都係咧，大家會見到咧，我行到邊度咧都可以嘅。咁睇下佢咧，我行遠少少得唔得啦？好似都 OK 可以喎。係啦，咁除咗啦，即係佢可以做 tracking 之外咧，其實你大家見到咧，佢上面都有盞 LED 燈仔啦。咁個燈仔咧亦都可以做夜晚補光啦。咁亦都係咧可以當係一個咧咪嘅接收功能。即係我而家用緊 DJI 咪啦，亦都係咧即係直接已經連咗喺咧
嗰個嘅模塊上面，咁變咗咧就可以直接插落電話啦，用翻晒咧本身你好似平時 DJI Mic Mini 啦，或者你 Mic 2啊，即係 DJI Mic 嗰啲嘅降噪功能咧，平時要加一個接收器噶嘛，咁你而家就直接可以咧又利用到呢個模塊就連咗落個電話度啦。咁因為咧今代咧就可以改進咗啦，可以360度嘅環繞咧，咁所以咧基本上你開完 checking 之後，或者你自己拍嘢啦，拍啲特別嘅所，你需要一個360度嘅環繞咧，都唔使驚咧，即係會棘住啦，因為你本身咧就可以啊，即係佢成支360度，好似我擺咗喺度咁咧，360度轉，咁就可以咧跟到邊度 pan 到邊啦，係啊，咁就變咗咧，即係冇咁多限制啦。咁好多時咧，我哋用即係電話自拍啦，咁好多時都係即係因為要見到 mon 嘛，咁所以就用前置鏡頭啦。咁呢樣嘢咧，其實就係會見到個構圖啊嘛。咁又因為起碼見到自己樣先啦，因為唔係下下都可以用 Ultra Wide啦，即係唔想 Ultra Wide 即係咁歪啦，咁想用而家即係叫做比較啱好半搭，即係叫做上半身啦，即係嘅構圖啦。咁但係咧，即係如果前置鏡頭通常咧就唔夠咧，即係嗰個後置鏡頭靚嘅。咁通常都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有啲人就話要反轉部機啦，咁用翻即係用翻後置鏡頭靚啲啦。咁而家咧就因為咧佢而家嗰個Mobile 8咧就可以有個鏡頭咧做咗 checking， 咁變咗咧就算你反轉睇唔到 mon 嘅話，亦都可以見到自己。咁而家當然係前置鏡頭啦，咁我就跟住拍翻咧後置鏡頭俾大家睇下，對比下咧嗰個質素。咁大家歡迎可以下面留言，究竟咧大家覺得咧爭幾遠啦？咁而家就係用緊後置嘅鏡頭啦，標準鏡啦，開翻咧即係佢而家嗰個嘅 checking 啦，咁啊可以 detect 到自己嘅樣啦，亦都唔使驚個構圖唔啱啊。因為當然大家開 Ultra Wide 咁樣乜都影到，咁都 OK 啦。咁但係如果咧平時開個主鏡頭咧，可能唔夠 wide 嘅話咧，有機會咧自己出咗鏡都唔知，因為後置鏡睇唔到 mon，因為我而家睇唔到 mon 嘅。咁所以咧就係啦，即係呢個有輔助到咧大家咧想叫做想質素好少少啦，叫做咧即係有個即係佢嘅高 checking 功能咧，就幫到大家。咁就當然咧都同大家介紹下咧，佢 checking 功能咧可以用到佢本身咧即係嗰個嘅 checking 鏡頭仔之外咧，其實咧就新增咗一個咧可以用翻原生相機，就算冇嗰粒嘢都可以做到 checking， 都同大家講下嘅喎。咁頭先講到啦，可以唔用嗰個跟蹤模塊啦，咁就可以 check 到啦。咁亦都可以裝落去 check 到啦。其實咧仲有方法嘅，就係咧開翻 DJI App 咧，亦都可以做到嘅。譬如啦，我要跟蹤呢個啦，之後框住佢咧，之後就好。咁另外就係啦，譬如啦，你想影前面啦 ，check 前面嘢都係可以喎。即係譬如啦，我想 check 住呢排凳啦。咁其實都係可以嘅，因為咧其實同平時咧我哋去做咧即係 DJI 嘅航拍啦、圖傳啦，咁啊可以 check 到啲嘢咧，其實同一個道理嚟嘅。咁你框住啲嘢咧，然後咧你就可以咧，就算你點樣聽佢點樣喐佢咧，其實佢都會跟住嗰樣嘢噶啦。咁呢樣嘢咧就係方便翻大家咧，就可以用到唔同嘅方法咧去做到嗰個 checking 嘅。咁而家就係拆咗個跟蹤模塊啦，用緊佢即係原生嘅相機啦，亦都係咧即係用緊呢個加埋個 Apple 嘅即係嘅功能啊，即係一個即係 Apple 嘅 Dock Kit 啦。咁就變咗咧就唔使個跟蹤模塊咧，直接用原生相機或者其他 App 都得嘅。咁啊可以跟蹤到咧即係嗰個嘅 checking。咁但係當然啦，你話有冇佢本身加個 checking 咁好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好似加咗咧就好似順暢啲嘅。咁當然。多件嘢去做人算啊嘛，咁大家你話係咪真係冇唔得咧？又係唔係話唔得嘅？不過有就梗係好啲啦。咁樣嘢啦，如果大家咧即係有陣時去旅行或者拍嘢啦，咁個電話冇電點算咧？咁其實咧佢係個 Type C 咧後面機身咧有個 Type C 啦。係Type C位咧，咁其實俾大家咧可以做咗緊急充電去使用啦。咁變咗大家真係啦，真係冇電嘅時候咧，就可以插翻嚟 Type C 咧，就變咗咧，就可以令到反向充電啊！即係肩部咧俾翻個電話咧有電池。咁我而家得翻39%咧，咁叫做偷翻少少咧電入去，咁亦都係咧可以頂下啊嘛。咁除咗頭先個方法之外咧，仲有個方法就係咧，而家先我哋插咗個跟蹤模塊咧，插到 Type C 咁，你唔想掹嚟掹去呢條線，咁你就可以咧撳兩下 M 字咧，就可以暫時將個電咧就俾住咧嗰個電話先嘅。咁亦都係咧，即係方便緊大家咧冇電嘅時候咧，可以緊急充下個電啊嘛。咁其實即係綜合嚟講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啊，即係手機 Gimbal 個市場其實都仲有一定嘅市場嘅。始終即係電話都係每一個人起碼
即係都有一部啦。我諗相信應該起碼一部啦，係咪先？咁雖然即係好似話即係 Pocket 3啊，或者係同類型嘅產品啦，即係代替嘅好多亦都林林總總啦。咁但係其實即係而家嚟講，始終頭先所講就係手機始終都係一個最大最多人用緊嘅一個即係機器啦。咁所以咧呢一類型嘅產品咧係我覺得係適合咧一啲咧，即係又想用電話去拍下，即係認真啲，但係咧即係又唔想即係就咁 handheld 去拍嘅一啲朋友仔啦。咁始終有 gimbal 咧，咁係會方便啲嘅，尤其是即係我哋可以用翻即係頭先所講啦，即係啲跟蹤嘅模塊啦，一啲跟蹤嘅效果啦，可以用翻個後鏡頭啦，盡量靚啲啦 ，quality 好啲啦。咁其實始終咧嗰件事係唔同嘅，我自己覺得唔同嘅。咁你話係咪真係即係會可以取代到 Pocket 3？咁我同頭先嘅講嘅嘢都係一樣，係啦，佢唔會取代到，但係大家好唔同嘅嘢。咁我覺得如果就話究竟點揀？咁當然就睇自己荷包啦。咁你銀包足夠嘅，咁你可以買晒都得嘅，係啦。但係問題當你個 budget 有限，可能你已經係買咗好貴嘅iPhone 17 Pro Max 啊，咁然後你已經冇乜 budget去再買一隻Pocket 3，咁你咪可能買一隻手機 gimbal 咯，係啦。咁你咪可以用翻你咁貴買翻嚟嘅電話啦，甚至乎可能唔係 iPhone 嘅，可能係小米嘅、Vivo 嘅。咁而家好多唔同嘅電話都拍得好靚嘅，咁你咪呢啲咁嘅呢咁類型手機嘅 gimbal 咧，咪啱你咯。咁但係你話唔係嘅，即係真係想再追求啲嘅，可能甚至乎你話 Pocket 3都唔夠，可能你要 Ronin 4D 或者再上嘅，咁都冇所謂嘅。咁只要你自己覺得 OK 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啦，最後嚟講就係我覺得呢支 gimbal，如果大家即係有興趣用自己電話，即係唔好嘥個電話咁靚嘅話咧，就可以咧即係去睇下、留意下呢支 gimbal 啦。咁嗰陣講咗咁多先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我哋下一次就揾更多新嘅嘢同大家拍下試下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